歡迎到網上世界。今日咧就繼續講下呢啲店鋪結業潮啦咁樣。咁咧最新消息就 H&M 咧都喺香港咧九龍灣嗰間咧就撤退啦咁樣。咁咧原來咧 Nike Adidas 咧嗰個駱駝漆大廈嗰個地鋪嗰個 outlet 咧，今年好似九月度就已經結咗業噶咯，已經好耐冇行過嗰頭。咁就今年年中就結咗業啦。咁 H&M 咧就撤退咧就已經係3年就撤退咗80%啦。咁點解依間咁有印象咧？因為當年咧我記得嗰個商場裏邊咧，九龍灣嗰個商場咧係冇其他店鋪啊，最大咧就係 H&M 就撐住成個商場。咁咧因為嗰個商場就唔係好方便嘅，咁多數都要揸車過去嘅。如果唔係咧，就要搭嗰啲駁腳嘅車咧，就九龍灣嗰個地鐵站咧就駁過去嘅。咁嗰陣時就專靠嗰啲車，咁嗰時未旺啊。嗰陣時最旺咧就係地下呢個 H&M 同埋嗰個 IKEA 好記得嘅。咁有時過去行咧係好行嘅，好大嘅。咁嗰陣時開頭去嘅時候冇乜人。咁到咧後來咧就好旺啊！咁後來揸車去咧就要上個停車場好遠嘅，停車場咧唔知兜好多個圈嘅，咁咧先上到頂。咁咧就好記得啊，好有印象。咁但係咧開始就越嚟越多人嘅啦，咁就好難揾位嘅，就揾位咧就轉幾廿個圈咧就上到頂樓先揾到位。咁咧而家咧竟然咧就即係傳出消息啦，我成日都想去嗰邊行下，因為而家我住即係啟德嗰邊咧，其實幾近，不過反而咧就唔係好就腳，因為我哋嗰邊已經好多啦嘛，咁就變咗咧就好，即係唔會得起心肝特登走過去嗰邊多數依邊行咧有幾個商場都夠晒㗎啦，乜都買到。咁嗰邊咧就唔知有冇剩到咧呢排，咁但係而家咧就決定咧就再結業，咁一啲嘢咧就5折賣出嚟啦，咁大部分都清咗㗎啦，咁就。我而家唔知尖沙咀嗰間仲喺咪度啦，咁但係有好多原因嘅，今日就講下喂點解執笠啦，咁同埋 Nike、Adidas 都一齊走啦。咁呢個現象呢，其實1年前呢，我講緊英國嘅時候呢，即係都叫大家準備嘅，即係嚟緊就香港噶啦，香港叫遲咗噶啦，即係捱到而家先至執埋呢。今年就連鎖反應一齊嚟嘅，即係經濟差。跟住就消費力薄弱，跟住咧就連鎖反應。咁首先講講先。咁樂曹德大廈咧，其實係阿波叔買咗啊。咁持貨14年咧，原本係1.38億到啦買入。咁跟住咧就今年咧就1.5億到賣走啦，都叫有賺啦嚇。咁但係咧有啲咧就變成銀主盤啦，即係賣唔出。咁俾銀行收翻咁樣，咁嗰個位咧而家咧就月租11萬到啦，咁而家咧俾飄馬係進駐咗嘅，咁咧就大家咧如果有睇報道咧就知道咧以前咧就波鞋街好鬼勁嘅，有幾個即係大業主喺度嘅，成條波鞋街咧就壟斷晒嘅，咁咧體育用品咧全部喺度買嘅，咁咧個營業額咧係咧可以好犀利嘅。即係營業額咧，如果你睇零售咧，其中嘅波鞋街同埋嗰個海港城啊，呢兩度就睇到大致上係點噶啦。咁波鞋街咧又係傳奇嚟嘅，即係你乜嘢新款咧都喺嗰度買到啊。咁同埋咧，你會見到啲 sales 咧喺度穿梭咧，攞隻鞋又由依個鋪去嗰個鋪咁樣。咁其實咧就嚟嚟去去真係嗰幾大品牌。咁嗰啲日子咧就真係過咗。我哋買親嗰陣時咧，都買啲新款都可能落旺角嗰度買嘅，咁最新咯，同埋有啲炒價炒得好癲嘅，即係可以天文數字嘅，即係咁有好多人咧都好熱潮啊。但係而家呢幾年咧就冇咁多呢啲嘢喎，即係經濟差咗咧，可能真係追呢啲潮牌嗰啲都少咗好多。咁駱駝漆大廈咧就。又係啦，咁佢嗰度咧就係多數係買啲冇咁新嘅嗰啲嘅，舊少少嘅，
但係就又平啲咯。咁有啲人想好似 Outlet 咁咧，好似去日本咁，當然冇日本嗰啲咁大啦。咁但係嗰度地方大啲，咁啊買得舒服啲啦。同埋咧，佢通常買啲咧就即係過咗期嘅冇咁靚嗰啲咧，嗰啲款咧嗰度就有啦即係平少少咯。你話好平又唔係咁樣。咁嗰邊原來有成3000幾尺，已經開業咗15年啦。咁咧就頂得住沙士咧，但係今次咧真係頂唔住啦。即係佢長期咁樣嗰個零售嗰個額都低啦，就計唔到數啊，計唔到數。好似萬寧咁咧，喂計唔到數就一次過結業啦。咁佢叫做因為有個協同效應啊。咁咧 Adidas 走咗咧。Adidas 同 Nike 咧都相繼咁走啊 ，Nike 走咗啊，Adidas 都走埋咁呢啲街咧通常咧真係傳奇嚟嘅，即係如果唔係有相輔相成，全部係變成喂又金魚街，又呢個波鞋街又 Outlet 咁樣咧，佢得翻一間咧係好難做啊，所以一間走咧，第二間都會相繼結業埋。咁而家個結業潮都幾犀利。咁嗰陣時講咧，仲係喺歐美嗰邊，咁我就話喂，好多摩即係直頭係成個商場係空置咗啊！咁嚟緊咧就到我哋啦，即係其實走唔甩㗎。全球嗰個今次個經濟衰退咧，同埋尤其是零售咧係全球性。咁當然啦，今次嗰個H&M 咧。係仲有好多競爭啦，譬如 Zara、Uniqlo 嗰啲話開到超多啦。咁佢譬如 Uniqlo 一間，你其實你乜嘢都齊晒嘅。雖然呢啲款啊簡單啲、basic 啲啦，咁但係就佢個保溫啊同埋佢嗰個技術咧，其實係非常之唔錯嘅。啲質地嗰個技術咧，佢係做咗好多科研，即係而家係好講科技嘅。咁變咗咧 H&M 咧。佢嗰啲 fast fashion 咧，佢只係鬥平同埋款新，就唔係好合而家潮流啊！啲人咧係功能性比較多啲嘅。當你咧經濟比較衰退、比較差少少咧，就功能性嘅比較多啲。最緊要着得暖啦，暖得嚟又輕身啦，有防水啦咁樣。咁同當時 H&M 嗰種咧，即係每個禮拜都要換一次衫啊，好快上架啊！就開始唔同咗，即係你見到咧做生意真係唔能夠一成不變，佢變得好快啊！只係可能短短10幾年咧，你嘅優勢又變咗你嘅劣勢喎咁而家就反而好少人會走去 H&M 買咁我知道咧，而家仲有嘅就係九龍塘咯，九龍塘仲有有2層啊，好似以前嗰啲 store 係好大嘅 H&M 又係咁入到去咧，你差唔多乜嘢都買得到即係乜嘢 accessory 啊，所有都係一次過買晒，咁好好行。咁但係好似我自己都哇，你講開都可能3-4年都冇行過咁所以嗰啲嘢變得好快。咁珍惜而家啦，即係而家仲有得睇啊，你可以走去睇下。咁九龍塘咧仲有一間，咁嗰次咧都經過，不過咧。我女話想入去，我都冇入到去。佢後尾咧睇睇下又冇入到去咁所以你話喂競爭優勢咧唔係成日㗎網上面係其中一個啦。但係咧當時咧好多人都話唔會嘅即係網上面取替唔到嘅，因為你親身去試係唔同㗎嘛。咁我都承認係呢樣嘢嘅，即係我平時去買都會試下身啊咁樣。咁但係有時你個價格相差好多咧，咁都唔理㗎啦。我老婆都會買嘅，即係譬如波鞋啊，其他佢都照網上買嘅，即係好少去鋪頭買啊。咁我見到成日都一包2包寄過嚟，咁但係我係冇乜用過呢樣嘢，即係我都唔得閒嘅，唔得閒去做呢樣咁嘅嘢。因為有時咧睇好多 news 啊，我要做節目咧，同埋平時自己啲生意都其實冇乜時間去。即係做呢樣嘢咁以前咧就會好瘋狂去買衫喎，咁買到咁上下咧，我真係就冇乜興趣買啊，即係唔係唔想換啊，不過咧有時咧你會覺得太多屋企太多雜物咧唔係咁好，所以我都係奉行簡約少少咯，唔會太多嘢咯。我反而倒翻轉咧就係
即係我差唔多每隔一兩日咧，我就掉咁啲嘢。即係我每日會諗，喂，屋企有咩掉咧？呢個多過喂我有咩要買咧咁樣。咁啊，即係人咧係慣咗一樣嘢，就成日都覺得喂唔滿意唔夠啊咁樣。咁所以千祈唔好咁樣去諗喎，即係好得意喎。你越儲得多嘢咧，就越窮喎個人。如果風水嚟講啊，因為咧你會成日會覺得，喂呢樣嘢又有用，嗰樣嘢又有用咁樣。即係點解咧？因為如果你成日覺得呢樣嘢有用，嗰樣嘢有用，又唔捨得掉咧，即係呢個窮人心態嚟嘅。窮人心態咧就係我樣樣嘢都想要，因為我驚我掉咗之後咧，以後就冇錢買翻啦，或者好珍惜嗰樣嘢啊咁樣。但係我又唔會啊，我覺得其實我夠就得噶啦。我反而咧而家改咗就係話，喂我要買得精咯，即係其實好少就夠啦。但係我要係成日會用咯。尤其是衫咧，你會發覺好得意嘅衫咧，你其實80%-90%都係着嗰幾件，下邊嗰啲全部墊喺底嘅。咁咧，所以臨呢個新年前咧，我而家都準備緊咧，就係每日又掉咁啲嘢啊。盡量控制自己物慾係最重要啦，即係唔好太想去買嘢啦。有時我睇完就算啦，即係有時買嘅嘢就越嚟越細件啦。譬如我中意買模型啊，其他嗰啲咧就唔敢買啲大件啦，盡量細件咁就算啦。因為雜物越嚟越多咧，你清理嘅時候咧真係好浪費。有時你可能買咗根本都冇用過冇着過，係嘛？即係尤其是有一個都幾好笑啊！即係講開又講，我尋日喺度執前幾日喺度執嘢咧。咁因為我有個表弟喺日本住啊嘛，咁咧嗰陣時咧就好興咧 NMN 啊，嗰啲補充品啊。咁咧我有十幾樽啊 NMN 咧，就喺屋企啊，冇食到喎。我而家先開始食翻咧，但係呢啲補充劑你食又得，唔食又得噶嘛。你又唔覺得有啲咩唔同啊嘛？咁啊，佢係日本 Amazon 嗰邊買，因為日本 Amazon 咧好平，你講緊咧係香港2/3價錢嘅啫。咁咧就買咗好多啊！佢哋一買咧，通常買幾十樽啊。咁有次我同我親戚咧幫手去執嘢咧，又係啲紅酒咧多到咧，同埋啲流雜嗰啲補充品咧，又係超多。佢哋一買咧就好似買到批發咁樣。咁所以有時係咪真係需要咁多咧？人係咪簡單啲好啲咧？好啦，你覺得有用咧，讚低出嚟俾朋友。如果有咩意見咧，下邊可以留言討論啦，或者睇翻之前舊嗰啲片咧，你留個言咧，我就會將嗰段片咧。如果我係睇 view 數咧，如果邊個多睇啲咧，咁我會再多啲內容啦咁樣。咁如果想支持咧，亦都可以去 Patreon 裏邊咧，幾蚊一日咧就可以有得睇啦。即係其他投資上面啊，或者最近嗰個情況係點？咁最近咧，中國個曼克頓計劃咧就首部嘅光刻機咧，2028年咧將會投產啦。咁美國人工智能嘅泡沫咧，而家修正緊啦。咁所以今年咧投資都比較難啲啊。尋日咧就出咗嗰個CPI 咧，即係個通脹咧就唔係咁高，就股市係反彈咗少少啦。咁但係嚟緊咧，大家都要留意啊。今年咧係好難玩。咁中國嘅 AI 巨頭咧就3間巨頭咧市值得超越5兆噶啦，好即係個股價升得好犀利。但係其實咧個營收係非常之低嘅，即係冇乜錢賺啊。咁但係呢個中國嘅晶片咧會光刻機都出埋啦。咁佢點做咧？原來咧係將一個S-Mil 嘅機咧舊機咧就拆咗出嚟，然後咧 re-engineering 啦，就請埋啲嗰個工程師咧就倒翻轉頭砌翻架機出嚟啊！咁啊真係好犀利啊！即係乜嘢都砌到。咁但係咧嗰個收入咧其實唔係好多。咁嚟緊咧，即係大家咧都要留意一個經濟個狀況。咁我都開始咧就唔淨係睇股票嘅投資，開始咧就睇下喂做咗咩投資。咁我有啲咩有趣分享，我再喺 Patreon 裏面再講。